Hello，睇下見唔見到我哋嘅直播先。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培星頻道。係，我哋要試咪先啦。我哋試咪嘅形式就係聽到嘅朋友仔喺可唔可以下面打下文字啊？等我哋知道系統 OK 咗，你應該見到喎。我呢邊都應該見到。我睇下先，我仲未見到。佢 YouTube 上面應該見到。哎呀，可唔可以幫我？但係我想有啲朋友仔喺留少少言咁樣樣。好啊。大師兄留言唔計啦，大師兄。我見到大師兄都留言，係有冇一兩個朋友仔喺度留言啦？等我哋知道下我哋個 live 其實 work 咗嘅。OK， 有冇？好，我哋召喚下啲朋友。8位朋友仔喺度喎。等候中喎。咦？大家係未留到言啦，定係咩？我又試下，我都留一個言喺度先。誒，應該有啦。見唔見到啊？咦，見到啦。Hello。OK， 寫住大師兄，呢個係阿婷。我哋咦 ？Hello。彈咗咩？唔緊要，我哋彈聲啊嘛，所以要彈一彈先。誒，見到啦。而家唔會再有事噶啦，個網絡搞掂咗。好，咁我哋順利開始我哋嘅 live 先啦。咁啊，歡迎大家咧入到嚟我哋嘅直播間啦。當然就梗係鼓勵大家咧，快啲喺下面留言俾我哋啦。有啲咩嘅投資疑問啊，或者係股票嘅問題上面咧，想請教 Hilton Sir 咧，歡迎大家喺下面咧先留言話俾我哋聽先啊。咁今日嚟講咧，我哋都見到阿 Hilton Sir 好醒神啦。今日我哋終於成功做到我哋第一次嘅 live 啦，喺我哋嘅培星 Go Up Channel 啊。好，咁啊，見到啲朋友仔陸續入緊嚟嘅時候咧，都問一問阿 Hilton Sir 啦。今日咧嚟講咧，嚟到8月中啦，咁啊，即係都見到好多，譬如一啲嘅新聞啦，就係講緊呢一個嘅加息啊嘅情況啦。咁啊，夾埋亦都有啲數據走咗出嚟啦。咁啊，啲人就覺得個通脹數據似乎都未如即係之前諗得咁誇張，所以就即係有機會咧9月10月嗰個加息咧嗰個情況咧未必係會加到息嘅。咁啊，都要問一問阿 Hilton Sir 啦，同埋就係美股方面咧，即係都有一個似乎個走勢比較難看少少，會唔會都影響翻港股方面嗰個走勢咧？嚟緊都係顯著喺呢個26,000之前都係受制於咧呢個關口咧。好啊，咁我 update 下啦，咁即係有幾樣嘢啦。咁啊，一開頭同大家先講下一個環境先會好啲嘢，跟住我哋都會落個股啊咁樣。好啊。咁同埋有幾樣嘢啦，係嘛？即係頭先之前講啦，就係話個加息啦，跟住同埋我哋港股啊、美股啊咁樣啦。咁呢幾個環節咁樣。咁但係嗱，我哋講之前嘅話我想有啲朋友仔即係邀請下朋友仔啦。咁啊，因為我哋呢個係live 節目嚟嘅，咁啊，所以朋友仔啊，即係見到嘅話，可以直接咧喺呢度即係問下啲股票啊、啲問題啊、number啊點睇啊咁樣即係大價股啊咁樣點睇都得嘅。OK 咁所以你哋一路留言我哋一路見到有留言有問題嘅話咧，我哋係會直接答嘅，好嘛？咁樣即係我哋跟住咧都應該會係比較穩定啲去到做噶啦即係接近可能即係1個禮拜2次咁樣啦即係我哋成個學院入邊唔同導師咁樣咁喺呢個平台度同大家交流下咁樣，咁亦都真係啦，係嘛？即係好多謝志晴喺度啦，咁樣我哋一齊去做咁樣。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咯，嘛先講咗嗰個嘅加息嗰個環境啦，咁樣。咁其實係嘅即係你見到完全即係而家掉出嚟啦，大部分嘅朋友仔啦即係都係會覺得大概係3厘幾啊咁樣咁接近就算係都好啦，都係加1或者2次嘅啫 ，OK 通常都係1次到2次咁樣 ，OK 咁有啲朋友仔話我個咪比較細聲喎，係咪啊？大家 feel 係咪 feel 到？我其實都擺到好近㗎咯喎，我覺得好清楚喎，OK 啊，好清楚。我即係唔知喺個 YouTube 上面聽係點樣，因為個咪我已經係對住咁滯㗎咯喎。咁平時會唔會係嗰個 setting 上面直播 setting 上面啊？嗱，如果有改善嘅，我咪講一講先。如果冇，我哋睇下係咪喺呢啲 setting 上面嘅問題 ？OK， 我哋幫手睇睇 OK。好咁但係都唔怕啦咁照講住先啦。甚至乎我再繼續講一講啦咁樣。
即係再擺近啲嚇，直頭係即係黐到最埋咁滯咯嘅。大家可能係咪隻咪都見到㗎？已經係應該見到啊，係嘛？即係已經個咪喺呢度咁樣。O K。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好啦，好。咁跟住咧就係啦，大概就3億幾啊咁樣。咁最多其實都講嚟講去咧，就係究竟係加多1次息定係2次息嘅啫。OK，咁其實個分別都唔大噶啦，咁樣。咁所以而家至少加息嘅呢個嘅 action 應該已經係唔會太過大影響。就算係都啦，其實都要 price in 咗。咁所以最尾，如果今年加1次息，其實啲嘢已經係相當好嘅。咁啊，2次息其實啲人都仲叫做可接受咁樣咯。咁所以大概 around 都係一個咁樣嘅位置咁樣。咁但係我哋見下啦，係咪？即係睇下嗱，我哋先睇下大家而家喺個芒度應該都見到啦。我而家嘅顯示嗰個恆指嚟嘅咁樣。咁但係我覺得我哋睇咧就睇嗰個美股又好啲啊咩樣啊？咁因為即係始終係最大嗰個環境啦咁樣。咁所以睇完個美股，再睇下個港股究竟相對嗰個嘅強弱去到邊度咁樣啊？咁你見到其實美股咧，咁我自己咧即係個人啦即係比較睇重嘅一定係睇 QQQ 多啲嘅即係 Lepstat 多啲嘅始終佢係即係科技類咧，咁點都係會跑贏得好緊要啊嘛。雖然我而家即係大家都知道啦，SPY 即係標普500咧，其實裏面都大部分最大嗰啲基本都係科技啦咁樣。咁但係佢係包埋啲金融股喺入邊啦嚇。咁即係最明顯嘅分別啊，即係唔係必然，但係最明顯嘅分別咁樣。咁所以始終佢應該係科技類應該會係勁過傳統金融嘅。咁但係佢哋每一種嘅指數裏面都係一個嘅相關嘅一啲嘅係數喺入邊啦。咁只不過係內涵入邊有少少唔同。咁所以嗱，我第一轉啦即係今次係第一次啦即係有啲朋友仔唔知會唔會新嘅朋友仔或者介紹啲朋友仔過嚟聽啊咁樣。咁所以解釋少少嘅啫。OK 咁嗱，其實你見到係嘛？即係道指其實都已經係長遠上面嚟講係一定係咁升㗎啦。呢度我而家講緊呢度係用6年時間咁樣，或者一路升咁樣。睇短期少少嘅時候都一定係嗱所有呢啲嘅股價即係暫時都仲喺啲平均線上面。咁其實指數咧就冇乜嘢嘅，即係佢只不過係就算係回翻落嚟少少都好啦。咁反而係啲機會嚟嘅咁樣啦。咁但係其實而家基本上即係一啲傳統嘅工業類東西嘅話咧，其實係破咗頂好快好耐，跟住而家最近咧係停咗少少嘅啫。咁 SPY 即係整體成個啦都係破頂但係其實咧就係唔夠頭先個工業平均指數咁勁嘅咁但係其實佢都追緊落後你見到係嘛？都上緊去。咁同埋而家個頂咧都完全接近去打橫咁滯嘅咁你話如果奇形嘅話，呢啲其實係一啲好靚嘅狀態嚟嘅咁當然啦，佢有機會係落翻嚟啦。但係其實呢啲狀態係相當靚嘅咁而喺 QQQ 即係 Lepstat 上面嚟講咧其實咧之前呢度啦即係回得比較深一啲始終你冇計呢段時間裏面嗰啲嘅半導體嗰啲硬件嘢咧即係跌得比較誇張咁，所以QQQ 拖累落嚟嘅時候佢一定係跌得比較勁啲咁但係佢而家都叫做最近都彈翻上嚟啦咁樣即係不過未突破啫咁樣咁所以你話最近嘅話咧即係你話邊個強邊個弱咁樣，其實之前如果你話1-2個禮拜前咧QQQ 一定係比較弱啦。咁但係其實而家佢都追翻唔少落後嘅。咁當然你話再睇遠多少少嘅話咧都仲係一般嗰啲嘅標普或者工業嗰啲係會比較勁個原因係純粹因為嗰種嘅半導體咧，之前係跌得太過金嘅啫。但係其實你要事先又諗翻一個因果關係，點解佢呢度會跌得金啲咧？係因為佢再之前係升再嚟嗰啲啊嘛。OK，咁所以其實咧講真啦，所有呢啲指數都係一個 balance 嚟嘅咁樣咁到最尾長遠計嘅話咧咁點都應該係 QQQ 咧合理地咧都係會跑贏得勁啲嘅。咁所以如果 QQQ 回得再跌，即係回得勁啲嘅時候咧，其實係 QQQ 係更加正咯，咁解嘅咁樣啦。咁嗱，我哋了解咗呢一個嘅大市之後即係成個美國嘅大市之後即係接近點都啦，有啲指數已經新高，有啲就算咩都係接近新高咁樣咁同埋你見到呢啲係一浪咁樣上去啦，係咪？即係比之前要高。好啦，咁我哋睇下港股咯，OK 咁港股咧個指數係咁嘅你見到其實係一路咁樣低嘅，OK 即係咁樣。咁人哋喺創新高嘅時候一路破頂嘅時候呢一轉都破緊嘅，OK 即係今年年頭1月嘅時候咧，咁都仲係好靚嘅即係俾個世界裏面嚟講都係叫到靚噶咁樣樣 ，OK 喺成個世界嘅板塊入邊 ，OK。但係最近咧又真係差嘅你見到即係呢度低咧，仲要跌嘅時候咧係跌得個幅度係越嚟越誇張咁樣跌啦即係所以係差啲咁樣樣。咁不過前排當嗰個美股咧，其實呢段時間咧係跌個半導體跌得勁嘅時候咧。
港股反而唔跌嘅，反而係都升翻上嚟咧。嗱呢度咧又係話追翻一啲嘅 balance 嘅東西嚇，即係始終喺過往升得最勁嗰啲係最高風險嗰啲嘢，咁啊港股其實係好弱咁樣，但係跟住咧當高風險嘅咧移走過去一啲低風險嘅地方咧，咁可能個世界嘅市場覺得港股其實係積弱咗好耐啦，咁佢本身應該低風險嘅，咁所以就反而咧就上翻嚟呢一度啊咁樣，咁但係總之多啦，其實係一個而家港股咧。你始終即係都係有一條咁樣嘅線喺度啦，你當咧有少少嘅技術支持咁樣 OK。咁啱啱去到呢啲頂嘅話咧，基本上咧都已經係一個即係頂咗一下嘅咁樣樣。咁如果最好嘅狀態係咩咧？就係真係喺呢啲線嗰度around 呢啲咯，係咪？即係24,800或者25,000啦，至到25,500中間呢度咁都守得住喺度嘅話咧，咁更加好。咁如果咧你真係要變成咗真係相當犀利咁樣嘅話咧即係呢一條咁樣嘅向下嘅頂嘅通道咧都要突破到嘅話咧咁你就真係要去到26,000以上嘅 OK。咁你話有冇啲咩合理嘅玩法咧？咁樣可能上到26,000以上嘅時候，咁我回翻少少落嚟嘅話咧，咁又去翻26,000嘅，咁呢啲位咧呢啲狀態咧其實就係幾好嘅位置嚟嘅。咁呢個咧就係叫做用整體大市去到睇就係咁樣啦 OK。咁但係個股咧其實可以唔同嘅喎 OK。咁但係我呢度咧先講咗個大市先。頭先如果咁講啦，總結完係咩咧？就係其實成個環球嘅世界市場咧，而家暫時都冇乜特別即係其實係一個好正常發展緊嘅一個趨勢。咁而加息嗰邊嘅問題咧，亦都基本上都冇乜大問題啦，咁樣咁所以其實而家嘅 level 嘅話咧，你話買翻股票得唔得嘅話，即係或者而家應唔應該去積極少少去買股票咁樣？我只可以講咧，短期嘅話咧，同埋或者係中少少啦，即係幾個月內嘅話，理論上應該唔係好大問題嘅。咁但係你話如果去到成年咁計嘅話咧，我就包唔到啦因為始終美股都係一個都仲係一個好高嘅位置，我哋叫做或者應該咁講，冇一個好明顯嘅回調得好犀利嘅一個嘅形式咁樣咁所以你話好犀利嘅一年裏面完全冇回調或者冇啲勁嘅跌落嚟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好難講即係我都講唔上係咁。咁但係你話短至幾個月裏面咧，咁一定要把握嘅我覺得係應該要去揾啲股票去買下做下咁樣。咁所以如果咁嘅話咧，你港股其實都應該唔會太過離譜嘅，即係唔會太過差，應該有啲保障咁即係大概 update 個市update 到呢度。咁但係你會唔會覺得 Hilton Sir 即係而家其實係冇乜方向咧？即係個市況你話冇乜大升又冇乜大跌，同埋就係嗰個加息嘅機率係咪已經係可以話係近乎零咧？或者係1至2，即係投資者應該有1次2次咯。係啦，啲錢應該要點樣部署？如果係咁樣嘅話？而家呢個唔係話兩者都咩嘅，我而家都係睇向，即係我哋係要買股嘅，而家其實係要，即係唔係話而家唔係收埋資金嘅，其實我覺得連中性都唔係嘅，即係其實係應該要偏好嘅咁樣，即係而家呢個狀態咁樣咁所以只不過港股係比一般大市要弱嘅啫，所以你話美股嘅話，咁始終都係買美股多啲嘅，其實係咪咁但係港股你亦都真係有一定嘅正嘅股票嘅，好唔好係咪？即係我諗最近或者都唔止最近啦，都唔係最近，應該係今日成唔知點解今日我哋做第一次直播，你唔使諗我嘅港股你992你係冇得去睇或者去理，或者之後如果真係有機會嘅話去聯想因為佢實在太靚，係聯想992咁我自己係幾時有介入咧？咁樣我唔係今日有介入嘅，我係你好早講噶咯喎，係咯，係啊，即係其實呢個係因為我其實即係睇嗰啲線，其實係呢啲地方嚟嘅啫，係嘛？即係一路跌會咁樣嗱，其實但係即係當同大家去講一講啦，即係講少少啦，關於我哋睇呢隻嘢嘅時候啦，咁樣咁當時其實呢度爆上嚟嘅時候咧，嗱你冇睇而家啦，OK我哋一路報上嚟，係嘛？即係其實打咗一個好大嘅底喺度嘅，即係一個超大底。你見唔見到咧？一路跌嘅時候咧，嗱呢度咧一路回落嚟嘅時候咧，即係我刪翻呢個啦，咁樣係成日變咗，都唔係好重要。冇條線嗱一路跌嘅時候咧，大家見到。越跌越急嘅時候咧嗰啲嘅成交咧紅色係越嚟越上噶嘛越嚟越大支成交嘅咁樣即係跌嘅時候，咁其實呢啲咧都仲係一啲跌嘅趨勢嘅一個嘅感覺嚟你見到趌上嚟嗰啲最大比較喺
短期嘅呢啲位置上面比較大成交嗰啲都係以紅色嘅係嗰幅圖都係一路一路跌嘅嚇。嗱當然咧記得急跌博反彈咧，有時呢啲嘅成交咧，呢啲嘅樣咧係正嘅喎嚇，即係嗱呢度我就唔多講啦。但係呢啲叫急跌博反彈嚇，但係唔係話一個實向下勢完成係攞嚟博反彈啫。OK，咁但係你見到呢啲嘅因素嘅話咧，你都係長揸唔到嘅。OK 啊，唔應該長揸嘅，玩都玩反彈嘅啫咁樣。好啦，咁然之後咧一路一過啦嚇，一段時間之後咧 OK 打咗一個好耐嘅底下，你見到呢度咧，其實上年11月 OK 跟住去到呢度即係4月，即係呢度差唔多成半年㗎啦 OK，即係5個月幾個底咁樣啦 OK，完全打埋。但係有時喺呢啲嘅位置上面咧，係嘛？即係有啲嘅唔同嘅市況啊、環境啊嗰啲嘢佢都係一般錯嚟錯去啊咁樣。但係佢至少冇再見底。OK，跟住開始咧，你見到有一啲咁嘅突破啦。咁你就算第一下嘅呢啲嘢你把握唔到都冇乜所謂嘅嚇，因為你過往啱啱衰咗咁耐咧，其實上嚟嘅時候咧，理論上通常係會玩耐啲先升嘅。咁但係佢呢個升幅咧係好勁喎，咁樣 OK。你就算都有喺嗰句啦，你見到呢啲係咪都升得好高啊咁樣？但係你再拖後翻幾格佢度睇嘅時候，哇！一見到呢啲嘢係嘛，你應該覺得係黐線㗎，係即係太過誇張啦。咁但係開始你冇發覺到頭先個 pattern 已經唔同咗嘛，係嘛？即係你就變成咗向上綠色嘅嗰啲成交係加大啦咁樣嚇，即係呢啲係大成交就係綠色向上。仲要其實呢啲綠色向上咧係比過往咧跌嘅紅色嘅話咧，你再睇翻嘅時候咧。之前嘅呢啲咧變翻咗好細啦，已經係咁，即係話呢啲嘅量咧係好 meaningful 㗎 ，OK 係超級 meaningful。咁你話一路追唔到係冇所謂㗎，因為都即係你追到係一件好事咯。但係你追唔到你都叫冇計啦。OK，你最多係回翻落嚟，可能係呢啲10天線啊，或者可能跌翻20天線啊，你去買咁樣 OK。咁但係你唔係一定會自己揾到呢隻嘢㗎嘛 OK。咁但係直到 OK 即係而家一路好啦一路叫好啦咁樣，中間呢度仲要滅口啦。你睇呢度係咪即係真係幾日裏面咧？係啊，咁大隻嘢呢啲幾千億嘅即係成倍。好啦，咁所以咧去到呢度咧就我點到啦，OK，點都會 check 到我哋擺咗落去我哋強勢股 list 裏面好耐嘅咁樣。跟住話好高，唔買咁都冇所謂 OK 一路回咁樣 OK。好啦，直到跟住去到呢啲地方嘅時候咧，係發生咩事咧？就去到真係嗰啲嘅半導體嗰啲嘢咧，開始唔係咁好 ，OK， 開始唔係咁好。咁跟住頭先咧我都畫咗啦 ，OK 即係跟住你就一個向下嘅一個短期嘅勢。其實咧一下上咗嚟咧咁激烈嘅時候咧，佢回翻落嚟咧係好合理嘅，好正常。但係回到咁上下咧，佢一上翻去嘅時候咧，呢啲嘅狀態咧你就要吸咗去到把握咁樣。咁嗰日咧我就係呢一度去到把握嘅 ，OK 呢一日去到把握即係總之唔係呢日就呢日㗎啦，印象中就呢2日啦，是但一日裏面 OK。咁呢度咧就開始買咧，就買港股裏面嘅注碼咧，我覺得就唔細嘅注碼嘅。如果用大價股OK，因為即係我哋有唔少嘅注碼係放喺細價類啦 ，OK， 亦都喺美股亦都唔少啦。即係但係港股嘅大價股倉位嘅話咧 ，OK， 呢一隻咧係建倉裏面嚟講咧，我都比較大注啲嘅因為即係佢始終呢度係升得好勁啊嘛，同埋啲成交好靚，好靚，跟住而家回落嚟嘅時候咧，啲成交都係低噶嘛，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好啱教科書式嘅東西，係啊，咁所以喺呢啲地方，同埋呢啲地方裏邊咧，你見到嗰啲嘅嗰啲移動平均線咧，其實係啱啱即係已經係破咗呢啲位，同埋同一時間地理論上我哋一陣間可以 check 下嘅，理論上咧係個指數上面咧應該係衰嚟嘅。OK， 應該有啲個別股票應該係幾衰添嘅，但係而佢咧都仲係都係叫做跌，但係跌得冇人哋咁衰咯。OK，咁同埋好快地已經係 recover 咯，咁所以咧就喺嗰度就會有買。咁但係之後咧都仲係會喺度同你玩嘢嘅喎，OK，錯嚟錯去嘅喎。咁但係你冇嘅，因為你始終咧個大市又唔好。咁我 set 咗喺呢啲地方買咧，好簡單噶嘛，指示你唔使諗啦，一定係 set 喺呢啲地方啦，即係話即係呢一日嘅即係呢啲嘅低位嘅呢啲下面啦，又即係算高翻少少都唔出奇 ，OK 又或者呢啲平均線嘅呢啲地方都唔出奇咁樣 OK，但係我自己咧就冇打到指示嘅完全打唔到指示，咁一路跌翻落嚟嘅時候咧，就覺得都一般喎咁樣嘅，但係你都係嗰句啦我哋係有比較先有傷害啊嘛 ，OK， 不過比較係咩咧？就係同一時間地喺美股呢啲地方，其實應該開始冧㗎啦 ，OK 係唔掂㗎啦咁樣 OK，咁但係佢都仲係叫做唔係相差得太遠 ，OK 都仲係同我哋買個位置同埋成個圖形裏面都還可以咁然之後咧去到最近 OK 呢段時間啦 ，OK 呢段時間啦，我其實冇加貨嘅呢段，但係其實咧我已經不停喺度諗緊，其實係咪應該要加㗎？講真，真係要喺度諗緊係咪要加？
因為佢已經係你其他嘢咧，其實如果係半導體板塊嗰啲嘢咧，其實冧係冧咗差唔多成半㗎嘛。好多美股咧，其實冧一半㗎，即係佢升得咁勁喎。你諗下，之前係由呢一度係咪有8蚊幾9蚊升到上嚟呢度係20幾蚊 ？OK，咁但係佢呢啲冧咧係冧一半嘅啲個升幅裏面。咁但係佢完全唔係冧一半之餘咧，其實都喺呢度。其實有邊一隻好貼近佢個樣咧嘅？真係嘅 Dell 係好似嘅 ，OK，Dell 係極似樣係嘛？即係嗱，又係啦，係咪爆咗上嚟？係喎，呢度咧橫行咗一段時間，佢都係啊，佢都仲係跌落嚟。但係其他嗰啲咧係跌到七彩㗎嘛，係嘛？你見到嗰啲係嘛？即係之前嗰啲嘅股王咧由2000幾蚊係嘛 ，SanDisk 咁樣跌到落嚟1000蚊，呢度係跌咗成6成幾㗎嘛。嗱，雖然呢隻已經算勁㗎嚇，OK，我唔係話呢隻咩，呢隻係最勁嗰隻嚟㗎。但係我純粹講咩咧，個回調嘅勢要去到咁㗎，可以。但係其他有啲咧喺呢度地方咧已經係瓜㗎啦，即係好多喺呢啲地方瓜。呢隻股王所以嚟到呢度咧先叫做回啦咁樣 OK。咁所以即係純粹好仔細咁樣同大家睇下呢一隻嘢。咁啊，直到而家呢度嘅時候咧，嗱當然啦，呢度開始咧呢條橫線其實個意義都唔係好大㗎啦。講真嚇，呢條或者叫打橫啦 OK。咁但係呢啲地方咧，其實你如果要去集中去做下嘅話咧，呢啲地方都係一個幾好嘅買入位置嚟嘅咁樣。咁但係如果冇嘅話咧，就一路爆啦 OK 啊。但係今日咧冇計啊，今日咧就算其實我唔應即係呢啲地方其實就你話。齋圖形上去到講㗎，因為你其實就唔該再點樣追㗎啦，你應該跌翻嚟10天線嘅。冇錯。就算都好啦 ，OK 啊，我今日都仲係有加注啊，轉碼落去嘅，係啊，因為其實又好得意嘅，佢係叫咩？佢係晏晝咧去公佈業績嘅。係啊，但係蝕㗎喎。係啊，但係佢係好過預期好多嘅，見到佢係。超好嘅預期，係超好預期啲嘛，直頭係。冇錯，好到好緊要。佢而家基本上咧，好似係接近啊 ，OK，即係我印象中嗱，因為我冇睇入邊得太過緊要啊 ，OK，喂，其實我頭先有睇嘅 ，OK，但係你話要我好似平時以前做得咁深入嗰啲，我哋係冇時間咧，因為得即個朝早嘅啫 ，OK 咁樣，所以其實冇咁深入咁樣。咁同埋即係最緊要係，因為我。最近咯，其實有啲時間做咗佢嗰咩8月10號嘅 event 啦，咁咩 Gmwatch 嚟香港嗰個係，即係突然間醒起我句有嘅咁樣。好啦，咁啊，因為始終咧，我哋有時炒股啊，都係要配合我哋呢啲生活嘅，我都要純粹講翻俾大家聽，點解時啲嘢要把握到，你先把握唔到咁樣。其實因為配合自己嘅生活嘅，其實有時唔係咁機械人噶嘛，係嘛？即係我哋都真係啲嘢把握唔到。即係最靚，你而家試下係，其實呢啲地方其實係加住係好合理嘅，呢啲地方好靚嘅，其實 OK。咁當然啦，其實我第一次嘅呢一度都係好合理嘅，教科書式嘅咁樣。咁啊，但係總之我今日見到佢係個盈利好高，唔知一季咧都已經係講緊可能幾十億嘅美金嘅印象中好似係 OK。咁所以其實以百億計港幣計嘅咁樣，咁然之後所以加埋印象中好似得唔知10倍定係10零倍 PE 嘅，就我印象中係咁上下。咁樣，咁所以你見到其實個增長係極高咯，OK，係好到唔信。所以我一出翻嚟嘅時候咧，咁我見到佢已經升咗成10%，印象中好似係開市嘅時候，係咯，你見到係嘛？呢度就係你好得意啊！呢度係呢日邊度係嗰個睇下先啦，13號係咪啊？因為呢個3分鐘圖，呢度係開市嚟㗎嘛，OK，呢度應該開市，應該係成交最高嗰個嘛。但係佢其實係12點翻嚟之後咧，個成交先係最高㗎嘛。下晝翻嚟啊！業績太勁啦，你見到博咁樣上咗嚟 OK，呢度你唔好以為買呢度買唔到嘅其實係我哋 set 咗單到呢度買唔到嘅 OK，我哋差唔多去到大概呢啲位啦 OK，都有買嘅 OK，去到呢啲位有買嘅係咪？咁啊，跟住到最尾其實幾好啊，差唔多去到最高收 OK，咁你聽日之後再爆上嚟係完全唔出奇嘅 OK，咁所以其實呢隻嘢你就咁見到係咪？即係港股你都仲係有呢啲嘅寶藏嘅機會嘅係咪？所以但係當然啦，如果你完全冇貨嗱，有貨你照揸嘅啫 OK，完全冇貨咁點咧 OK，又當一個教學啦嗱。雖然今日我哋我哋今日可能會講得好少 number 啦，如果咁嘅，因為我哋都好詳細講。係啊，分析究竟要好耐。係啊，但係你有時咧講真嗰句，你即係我覺得啦，你要深度嗰啲咧，你直你講幾句咧，其實真係唔係好幫。水過鴨背啊！係啊，你寧願好深刻地咁樣認識一隻玩咁樣。好啦，嗱你睇嗱，你試純粹咁嘅啫。如果當一隻嘢升得好勁，
會爆炸得好勁嘅時候，你點去買咧？OK，點去介入咧？OK，咁無謂一定係逢低買啦。OK，咁但係呢啲係廢話嚟㗎嘛，OK，即係逢低買貴子啦，廢話一定廢話。咁但係點為之叫做低咧？或者而家呢啲嘅狀態會點咧？咁樣，但係從來都係咁嘅。所以啲股票其實呢10天、20天平均線攞嚟幫你做咩咧？其實嘅意義你話即係攞嚟輔助嘅啫，就算冇都冇所謂啊。但係至少。俾你攞嚟參考就係正常嘅一隻股票，而家爆得咁勁啦，佢其實應該連10天線咧短期你都掂唔到啦，講真嗰句。但係如果係嘅話咧，你第一步咧你就掂翻條10天線，OK，你就去到介入下，跟住又或者去掂翻條20天線，OK，即係第二條線，OK，你又介入下。但係你要知道咧，20天線咧，如果啲好勁嘅嘢嘅話咧，有時都好難掂到，掂唔到㗎，可能以幾個月計，係啊，可能以幾個月計㗎啦，已經係。咁但係佢掂得你幾次20天線嘅時候咧，就會有一次咧，突然之間咧又去到50天線嘅。但係嗰啲咧反而都係機會嚟㗎，每一次都係機會嚟嘅咁樣樣。OK，好啦，咁點解咩咧？嗱，我哋 check 下啦，係嘛？你見到呢啲都係㗎嘛？你就算用翻同一隻股票啊，其實你已經可以去到 check 佢啦。OK，咁樣樣啊，等一聲 OK，因為我費事咩，我再喐翻嗰個嘢啦。你已經可以去到咁樣 check 佢啦。你見到係嘛？一路爆嘅時候，OK，呢度你話好勁咩？就因為之前係跌得多啫，OK，但係其實呢啲已經係佢升落嘅開始啦，咁樣你見到係咪連條藍色線咧，你都好難見到㗎。呢啲已經升咗好多㗎啦，係嘛？即係你由9跟住去到10，雖然呢度10幾個 percent 啦咁樣，但係其實佢個 structure 裏邊嚟講嘅話，其實佢都升得多㗎嘛。係啊，咁所以佢掂翻呢條線咧，其實你就要買㗎啦。所以跟住第一次掂翻到一啲咁嘅線咧，喺附近啦，又唔一定要掂到嘅，喺附近就得㗎啦。OK，因為你唔好當一條線即係咁實嘅條線啦，其實佢一個 spread 嚟嘅。OK，咁樣樣㗎，咁然之後跟住喺度啦，一個機會落嚟嘅啫，咁樣樣嚇，咁啊掂到啦。好啦，跟住咧佢過一段時間咧又會俾你掂到，但係其實你諗下呢一度同埋你真係開始升落嘅呢啲位嘅過程入邊，OK啊，相差幾耐咧？呢度成差唔多20日嘅交易日，20日嘅日子嚟㗎，即係10幾日嘅交易日嚟㗎，可能已經係呢度相差20日㗎啦，已經係啊，咁所以你差唔多1個月之後，你先至有機會掂翻呢度啊。跟住你再由呢度到呢度嘅話咧，你又可能用多半個禮拜啦，咁樣樣啊，即係半個月啦，咁樣你先有機會又掂一下。跟住咧佢又會俾你有掂啊。咁所以你見到係咪下下都係嘅掂到呢啲咧嘅10天線咧？就已經係完成㗎啦，你好難掂到20天嘅 ，OK。咁但係嗱，跟住佢又繼續爆啦，20天從來冇掂過添 ，OK。咁啊繼續爆 ，OK。咁啊直到呢度啦，咁呢啲地方你一定係個指數又唔好啦，即係個大市又唔好啦，OK。個別佢又升得太勁啦，咁你要調整啦。咁呢啲地方咧，你就先至會有機會俾你20天線去買到。你諗下，就算係成個嘅半導體股災咁滯㗎啦，因為腰斬啊嘛，OK。即係你係嘛，即係韓股啊劈一大咁樣嘅，有排搞都好啦，50天線都唔到喎，你有冇見到係嘛？50天線都唔到㗎，其實呢度係 OK。咁所以如果咁樣樣都仲有機會喺呢啲地方俾你跌到嘅話咧，呢啲咪就係逢低買嗰啲東西咯。所以如果你喺呢度咧嗱，望住我話聽日可能會再爆得再入一橛咁樣，就算爆都好都冇所謂嚇，佢回翻嚟少少啊，呢個係合理嘅，可能回翻2日咁上下。如果最勁嗰啲嘢啊，回翻1-2日嘅啫，跟住可能又繼續上啦咁樣樣嚇。咁但係呢1-2日咧，你連10天線你都未必到啊。跟住可能你喺1個月後咧，或者喺半個月後咧，你先會掂到條呢條線嘅咁樣嗱。咁所以樣就基本上個樣咧，大概如果啲最勁嗰啲股票咧，就係咁嘅樣嚟嘅。咁你究竟用邊一個位去到買咧，就要好睇你自己嗰個嘅轉身性啦。OK，如果你話轉身性好快嘅，我短炒我1日係跟住到冇嘅 OK，咁你就可能回2日咧，你基本上你可能就要買㗎啦。OK，即係你可能回2日 OK，即係見到兜翻上嚟少少啦。OK，咁你就經常要㗎啦。OK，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轉身性唔高嘅，可能1個禮拜或者就算1日裏面可能得少少時間去睇到股票，即係咁樣 OK，咁你可能真係要突破10天線咯。咁你先入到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連真係翻工都冇，即係完全睇唔到呢啲㗎啦。OK，一個禮拜先至會撳一次股票機嘅啫。咁樣 OK，咁嘅話咧 OK，我真係難啲去講到個操作啊。OK，可能你要有翻少少時運會好啲。即係咩叫時運咧？就變成咗個大市真係要跌得勁啲咯，或者大市真係拖累到令到啲勁嘅股王喺度橫行多少少時間俾你去見到佢出嚟咯。OK，如果唔係咧，其實呢啲股票咧你就真係冇時間嘅話咧，你就唔好去參與，因為而家升得太勁啊嘛。係啊，冇錯。咁所以你係冇乜呢啲位去參與。
咁樣。咁啊 Hilton Sir 其實就講咗即係好深入啦，話俾我哋聽咧點樣去揾到一隻強勢股啦。咁頭先都好明顯啊，就係阿 Hilton Sir 都講咗好明顯，就係佢不斷 retest 翻喺21蚊呢啲位置嘅時候，佢都冇穿嘅話咧，其實即係話佢仲有向上嘅動力啦。兼且你睇到啲線咧，其實有啲嘅指引俾大家咧，其實佢係有機會咧係可以再突破啲高位。今日嚟講咧，其實佢都係逆市有一個嘅破頂嘅跡象，升咗2成幾。咁所以今日如果大家錯過咗呢一個嘅升浪都唔緊要嘅，阿 Hilton 咧都講咗俾大家聽咧，就可以翻去某啲位置嘅時候咧，都可以咧係適量去入市啦。咁睇下大家個膽量啦咁樣。咁我見到 Marco 咧，其實咧佢都有留言喎，因為 Marco 係我朋友啦，佢亦都係阿 Hilton 嘅徒弟仔啦，係啦。咁佢都話喂，聽日可以買翻先，我而家今日即係已經食咗糊添，咁樣講，即係可能都覺得哎呀賺少咗，即係你知買股票就係最覺得哎呀好抌春啊，就係覺得自己買少咗咁樣，係啊。咁講真啦，賺即係食股你係實冇罪嘅，即係食股係冇錯嘅。係㗎。咁同埋適合自己唔同，即係你講真，你轉第二隻股票都得㗎，唔係一定話要同一隻股票去買咁樣。咁但係講真，你見到一個咁嘅勢，你即係我就唔會沽咯，即係見到呢啲咁嘅勢，你點會沽啫？係嘛？即係你連10天線你都唔到，係嘛？你連跌一跌你都冇咩。同埋而家係呢一個嘅環境嘅股仔裏面嚟講咧，佢好勁啊！即係你試下諗下，其他而家咧係啱啱復甦啊嘛，有好多嘅美股啊嗰啲嘢咧，其實係啱啱復甦啊。咁但係你話啊，佢呢一隻係零零舍舍好，即係嗱，即係就咁掃下少少股王啦咁樣嘅啊。咁啊嗱，呢啲又係啦，咪回嗱呢啲真係勁㗎。我呢一隻俾得你睇嗰啲係勁㗎，唔係渣嗰啲，因為有啲咧渣咧係完咗之後咧，其實係可以一蹶不振嘅咁樣。呢隻都係勁嘅咁樣嚇，就係想破頂咁樣。抹低啊大家！嗱呢啲嗱好似咩叫做蹶不振咁樣？你哋呢個嘅咩韓國指數係嘛？即係雖然3倍咗啦 ，OK， 咁但係即係我而家今日3倍做多，咁其實佢真係跌得好勁㗎，其實係 OK。你就算係唔係3倍咗之前嘅話，都仲係跌得好勁係嘛？咁但係當然最近係好翻啲嘅咁樣啦。但係我哋試下即係，不過呢個係因為你。冇見到之前上面咧，因為佢啱啱新上市咁樣嘅，咁其實都係跌得好金嘅。咁所以喺一個咁樣嘅環境底下，咁難得係嘛？即係如果揾到一隻股票或者坐到一隻嘅股王，其實係好應該繼續落去嘅。好。咁啊，即係講真，你真係唔知點解我咁巧喎？我哋群組入邊係咩呢隻992啊，但係我哋群組入邊9929又係贏好多㗎嘛。係。即係我哋應該有2位。朋友仔都應該過千萬㗎啦！呢隻股票單一隻股票贏咗我嘅，哇！恭喜晒，恭喜！你見到呢啲係咪？又係咯，你好好地有一隻嘅話，你把握到嘅話，其實就即係其實係正嘅，OK，即係唔會貿貿然去喐佢咯，係嘛？跟住直到你真係見到有出貨嘅信號，或者你嘅structure 入邊真係有唔同咁樣嚇，即係大概咁樣嚇。好多謝晒 Hilton Sir 嘅分享啦！你見到992其實好深入啊，即係講咗俾大家聽。即係無論其實之前992都有出過好多可能唔同嘅好消息咁樣，但係大家其實都唔使點睇新聞啊！你而家就咁睇圖，你都好明顯係見到佢有個升幅喺度啦。咁啊，其實再者咧，其實頭先都講啲半導體啊，或者一啲嘅AI 嘅情況，其實而家都係日日都講緊呢樣嘢啦。咁其實我哋喺我哋嘅 banner 度，大家都見到啦，我哋有寫另外一隻股王啦，9988啦，同埋今日嚟講700啦，都係一個焦點嘅一個股份啦，都想再簡略問一問阿 Hilton Sir 啦，即係而家700係咪彈都唔彈下咧？即係因為你知前期投入得太多錢啊，一啲資金去做一啲 AI 咧，其實都好影響嗰間公司嗰個盈利噶嘛，即係都會大家都會關注佢嗰個賺錢嗰個能力啊咁樣。係啱啊！阿子晴都完全係相當啱，即係佢完全解釋跟你學嘢，即係呢個係好明、好啱、好中晒㗎啦，咁樣基本上係，因為佢嗰個而家其實個風向咧，即係而家全世界嘅風向都係咁啦。只要你一增加資本開支咧，佢就跌㗎啦。OK 啊，即係好驚㗎啦。OK，只要你一間大公司你一減資本開支咧，OK，佢就升㗎啦。OK 啊，咁樣但係除咗有啲咩咧？除咗個別有啲即係我記得好似 Amazon 啊咁樣啦。OK，就算加都好，點解都會升咧？係因為佢加得嚟咧，係真係因為有咁多單。OK，即係有人係供不應求㗎啦，啲人已經俾緊錢㗎啦。
跟住佢先至做嘢咧，咁加大咧嗱嗰種就係資本開始咧就冇問題，OK，即係話啲人到而家咧都係講緊實在嘢嘅，OK，咁所以但係騰訊嘅話好似印象中啊，OK，我記得佢唔知資本開始以為係幾百億咁樣，OK，咁但係到最尾係再多唔知100幾200億咁嘅，OK，即係可能300-400億，跟住去到500-600億咁樣 around 咁樣嗱，唔好介意我唔同其他嗰啲嘅即係網上啲分析師或者即係其他分析師啦嘅。即係其他分析師啲字眼數據，其實佢哋會比較準一啲俾大家嘅咁樣。咁其實我唔得嘅，即係撳俾大家睇咗嘅。但係其實我純粹想演繹一樣嘢俾大家知道就係、其實有時咧係我哋個腦入邊咧大概咧即係你有幾百億，跟住係叫做幾多咁樣樣。除非我哋好認真去招嗰個 moment，我先至會咁做嘅。但係我招完咗之後咧，因為我知係招完咗嘛，OK。咁嘅話咧，我係唔會而家去記住個 number 噶嘛 ，OK？我淨係知道佢比預期係大咗幾多 ，OK？個 level 係大到啲人係唔接受嘅咁樣，咁我就得㗎啦 ，OK？而真係唔好俾嗰啲嘅具體嘅數字去到綁架咗啊，因為你反而咁嘅話咧，你會誤解市場啲嘢，市場嘅供求關係用錢去到買單嘅嗰啲嘅股價圖咧，啲升升跌跌咧係最好反應嘅 ，OK？反而唔係個別數字，係啊，冇錯。咁所以你見到咧，而家700嘅話咧，同埋9988嗱，一次我俾大家純粹望下，因為對比下先，應該直接講答案嘅，咁但係我直頭俾大家對比下咯，OK？你見到9988係咪？即係雖然之前都係跌㗎啦，OK？咁所有都係跌㗎啦，OK 啊？咁跟住，但係最近咧，其實一路咁樣上翻嚟啦嚇。咁你見到上嘅時候咧，其實個成交咧，啲陽燭咧，亦都係開始個成交大啦咁樣 ，OK？咁啊，唔係一次兩次，係要整體喺度睇嘅 ，OK？咁佢都已經都真係算係咁啦，OK？都已經係，即係雖然佢唔係最勁嗰啲啊，所以你話9988會唔會我覺得去玩咧咁樣嘅？我自己個人咧暫時就未會嘅，OK？咁但係我唔反對嘅，OK 啊？因為你個短期裏面你真係見到一個向上，嗱短期咧你就玩向上嘅呢啲位啦，OK？咁你總之掂親呢啲位嘅話，你就可以買，然之後跟住就希望咧就繼續有上咁樣，即係你希望你有贏到呢一橛咁樣啦，係咪？即係大約嘅啫，OK？我冇話咁就對稱啊，但係記得真係唔使太對稱嘅，OK？攞個感覺，攞個大概就得㗎啦。喺呢啲地方買，跟住升翻上呢啲地方，咁去到做下啲操作咁樣。咁但係如果啲橫行區嘅話，密集嘅重要嘅嗰啲嘅位置啊，要小心咁樣啊。即係包括可能係大概去到呢啲嘅位置啦，係嘛？即係幾個之前嘅阻力啊，跟住支持啊，形成嘅呢啲嘅 meaningful 嘅位置啦 area 啦，去到呢啲位嘅話，又要小心咁樣 OK。咁但係點解我唔會去玩咧？因為始終咧，我哋想係短、中、長。即係你就算唔好講長啦，就算短中度啦，你都要去到一個比較適合嘅位置咁樣嚇。咁啊，包括係啲乜嘢咧咁樣係嘛？你見到其實喺呢啲嘅修復上面啦嚇，呢度未啦嚇。咁啊嗱，呢一個嘅修復咧就應該係就有一個修復啦咁樣嘅。咁但係就算嗱，唔好畫到唔花啦，唔好複雜嘅。但係你只要咧喺呢啲嘅移動平均線上少少，OK，真係衝穿咗落翻嚟嘅話咧，咁我就好中意啦。即係包括你舉例嚇，即係如果喺打後啊 OK，佢呢度上咗呢度，落翻呢張嘅位置咧，嗱雖然係同一個位置，但係我就唔中意，因為佢真係上咗再 pull back，唔係純粹喺呢度 OK。咁但係所以你如果喺呢度，你得唔得咧？你會呢個但係如果我跌翻落嚟係翻呢一個同埋咧，嗰個嘅成功嘅位置就更加好咯嚇。因為過往1、2，跟住你話呢度其實你實諗下呢一度嘅移動平均線同埋呢度平均線，佢其實係好啲啦，OK，但係其實都差唔多嘅啫嚇。你唔好以為佢係相差得好遠咁樣，係因為之前跌得金嘅啫，講真嚇。即係所以你話呢個喺成個嘅板塊入邊啊，個相對強度啊，成個大市入邊 OK 嘅相對強度，其實佢都係好嘅咁樣嚇，即係未夠好，未叫做話好勁咯。係啊，咁所以係我都唔會喺呢啲 moment 去到咁樣介入嘅嚇，直到佢真係升得好好之後換翻落嚟嚇。如果唔係咧，佢咪變成咗我頭先講嗰啲咯，係咪？即係因為頭992係咪？你第一次升得好嘅時候換翻落嚟嘅時候咧，你就喺嗰度買到啦，佢都會不停喺度挫下你嘅咁樣啦。即係個時間你都會耐好多去到脫離嘅嚇。咁啊，講完呢個9988之後咧你更加唔使諗即係彈都唔彈，呢下就真係衰啦 OK。之餘你見到咧，逢係跌咧，嗱升咗一大輪啦 OK，即係升一大輪嘅時候，但跌咧係嘣一聲就跌落嚟喎。升啦，
嘣一聲又跌落嚟喎，係嘛？咁你見到咧係跌嘅時候咧嗰啲嘅成交都係維持叫做大，所以成個環境、成個氣氛咧都唔係咁好。雖然佢話最之前啦冇9988跌得咁勁，因為跌9988係再插落跌得勁啲噶嘛，OK。但係其實佢升翻上嚟咧，亦都唔係話好勁咯。甚至乎你頭先見到啦，9988其實已經喺呢一條線，即係200天線嘅上面㗎啦，咁但係佢仲喺下面。所以就算短期又好、中期又好啦，其實700咧都仲係好弱㗎。過往其實佢好勁㗎，呢段時間咧係相對有勁嘅。就算呢段時間到啦，都仲係勁過9988嘅。所以你就算如果揀咧，當時揀700係唔錯嘅咁樣，但係你都冇計㗎，個指示一定都要擺喺呢度，係嘛？你指示一定要擺住喺呢度嘅。咁你一跌咗落嚟嘅時候咧，你都要走，即係佢可以唔成功㗎嘛。你就算我哋頭先講咩992啊嗰啲嘢都可以唔成功㗎，你個指示你都係要落㗎。咁樣 OK 咁但係佢而家呢個結果度講俾我哋聽700都係唔得嘅 OK。9988我都係未建議。炒我頭先個波幅咧，我就唔反對嘅，炒我頭先個波幅係唔反對嘅，但係對我嚟講呢個波幅又冇乜太大 meaning 啫，係咪？即係又少啊咁樣嘅，咁我寧願去報一啲真係好再勁啲咁樣。咁呢隻又講咗啦，咁我哋封面裏面仲有個係邊幾隻啊？仲有醫療仲有隻3690嘅本身係。3690夠唔夠時間先？好 ，OK， 即係都係叫做有幾隻大嘢啊嘛，咁好。咁嗱，見到係咪呢幾隻咧最近嚟講咧亦都係做得比較好嘅。其實甚至乎咧，佢連個波幅咧都係少過9988嘅 ，OK， 即係佢反彈上嚟咧，你見到咧個波幅咧都係少過9988嚇，即係9988咧，你見到都係咁樣坐下啦，即係有少少呢啲嘅riff 咁樣啦嚇，即係咁，但係咧3690咧係接近冇嘅。嗱，冇呢啲咧其實勁啲嘅 ，OK， 即係越係小嘅波動向上咧，其實越係勁嘅咁。咁所以你見到而家佢橫行嘅時候咧，橫行咗一橛啦，一段咁嘅嘢啦，即係前兩日好似又上升下咁樣啦，都係橫行一橛咁樣嘅。咁呢啲嘅話咧，個狀態咧，亦都真係喺翻晒呢啲即係之前嗰啲嘅阻力而家變咗支持啦。有呢啲嘅感覺嘅話咧，其實唔錯嘅。所以如果你話我喺呢度當然咧，佢上面呢一橛咧你應該有好大阻力嘅唔細嘅阻力嘅喺呢度呢啲地方嘅話，咁但係其實個短期嘅話咧，同9988一樣啦。如果你呢啲地方買咧，你嗰啲指示其實你基本上你要擺翻喺呢啲地方啦，即係擺，所以好近嘅啫。其實個指示但係，所以你話個值博率其實係幾夠嘅。其實同頭先9988一樣㗎嚇，你個指示其實都係翻呢條線嘅下面嘅啫嘛，即係大概 around 地檔啦，都係呢啲地方嘅，一日咁上下嘅啫。OK，所以其實你所以呢個其實已經係高咗㗎啦。OK，你如果你再接近啲唔係唔得嘅，但係你就太容易咯，太容易撞到。我通常你而家咁樣咧。跌耐少少咧，可能係俾一少少機會佢啦。跟住如果升翻上嚟咧，冇事冇講咯。但係如果佢再跌嘅話咧，咁就真係個指示其實就要去翻呢啲地方。咁即係一日咁上下咯。咁但係呢度嘅話咧，其實佢嘅指示其實係更加近嘅，OK啊，即係可能係87咁樣嘅啫，OK，即係得3-4蚊嘅啫。咁但係呢個嘅指示位就好靚咯，係嘛？即就好有好 meaning 咯，因為嗰啲頂底全部係晒呢啲地方咁樣。好啦，咁但係頭先記得我頭先講嘅呢樣咧，都係講緊短線嘅啫，係玩緊呢一下嘅升浪，OK，即係中線啊嗰啲嘢咧，佢其實咧都係你話 recover 程度，呢一大段時間嘅話咧，呢次真係突破嘅，突破多啲嘅。你見到呢度咧，佢都係跌到50天線，即係話藍色嗰條線嘅啫，即係穿上去50天咁樣。紅色條線點都跌唔到嘅，但係今次真係跌唔到嘅，咁所以咧其實今次咧係好啲嘅，但係其實頭先9988啊嗰啲嘢全部都係有呢個特性嘅啫，所以佢就冇乜大分別。咁但係成個整體嘅話咧即係個跌嘅話咧，呢種要 recover 嘅話咧係相當困難嘅，即係你話慢慢要經歷一大輪嘢，大輪嘢咁樣做咯咁所以如果你話呢度嘅話再合理啲嘢係咩咧？講真嗰句再合理你就升翻上到啦。其實呢度咧，佢個波幅咧應該唔細，即係冇一大輪嘅 ，OK？你先至做一個真係好大嘅橫行嘅區域嘅比數叫做以數月計嘅話，因為呢啲唔係細嘢嚟啊嘛，咁大隻嘢係咪？你點都要數月計嘅橫行區，你先至 OK。你其實頭先同992都係啦，係嘛？即係你一大段嘅時間係嘛？即係你而家爆上嚟之前嘅，你都要經歷一大段呢啲時間，即係呢段位呢度都頭先都講啦，差唔多成半年嘅，即係跌落嚟之後。頭先如果你話而家嘅9988啊700嗰啲位去到邊度咧，你就等於呢啲位咯，即係係嘛？即係你跌咗嚟就啱啱夾穿上嚟少少呢個嘅紅色呢條嘅平均線咁樣，跟住橫行少少嘅區域而家上咗嚟，但係其實佢橫行咗多咗好多㗎，你見到呢度多咗好多㗎所以如果你咁講嘅話咧，如果我唔用呢條線嘅去講，其實應該係呢啲地方嚟嘅。
應該呢啲地方啱啦，呢啲地方合理啲，因為點解咧？你見到佢之前嘅呢啲啦即係呢啲啦，不過嗱呢啲我哋亂畫咗啦，呢條唔合理，即係我咁樣啦可能係合理啲，OK 咁樣咁啦，呢條合理啲。但係點解會想畫呢條線咧？係因為其實呢一度咧都係一個咁樣嘅區間嚟嘅，因為嗱呢條就虛啲啦，所以咁樣咯即係一啲咁樣嘅狀態嘅一啲線咯，係咪啊？所以而家其實夾咗上嚟少少呢啲位，所以後面可能會經歷一啲咁樣嘅嘢，跟住再上多一兩浸咧真係脫離到呢啲嘅底部啦咁你會好啲。但係你試下諗下，其實我就成呢啲地方咧，我本身呢隻我都冇買噶嘛，OK 即係我成頭呢度我都冇買。你諗下，我就好少咁前去到玩佢咁樣咯。直頭你話厚啲，你都大把機會啊嘛！你見到係咪？即係而家呢啲你升到咁樣冇錯。即係你諗下，你嗰時你玩幾耐，你先至升1蚊？而家呢度係嘛？即係今日你都升到5蚊幾啦，係咪？一日都升5蚊幾。過往你好耐你先升咗1-2蚊咁樣咁樣。咁啊，見到啦，係啊 ，Hilton 啦，Hilton Sir 都解釋咗啦，就係點樣，即係我哋分析咗啦，我哋幾隻股份啦，包括我哋之前嘅股王啦、700啦、9988啦、3690啦，點樣睇到圖咧？其實就係咧，其實你見到其實入市嘅機會係成日都有嘅，但係爭在你大家想幾時入，同埋嗰個直播率要幾多咯。即係如果你想捕捉一啲短線嘅升勢嘅，咁都無妨，但係即係都要睇翻自己個時間啦，係啦，同埋我哋仲有一隻嘅，我哋因為時間限制，我哋講埋隻藥明康德啦，2359係啦。咁啊，見到其實藥明康德係啊，之前都有啲唔錯嘅一啲消息面啦，咁啊都見到佢啲藥好似有啲起色啦。咁啊呢幾日嘅事啦，咁個股價方面都好明顯喎，即係都係一浪高於一浪嗰個情況。而家啲資金會唔會開始部署翻一啲即係由啲科技股嗰度可能翻去一啲嘅一啲藥股咁樣咧？絕對係嘅，藥股啦同埋金融股咧，係最近係一路都係，即係當嗰個半導體板塊差嘅時候咧，啲資金不停都係繼續喺金融類同埋藥嘅股票入邊 ，OK？ 咁啊，藥股過往即係喺對上好耐之前嘅話咧，絕對係一個嘅大嘅牛市嘅股票啦，係嘛？即係領導嘅 ，OK？ 當年就係二幾年啦，即係嗰個，因為你嗰個叫咩？嗰個疫情啊，OK？疫情打後嘅時候咧，係嘛？即係呢啲藥股係哇，全世界就係咁取啊！即係有新科技發展啊，新藥啊，就即刻係啊！因為嗰時啱啱疫情啊嘛，大家係好底啊，跟住係嘛咁樣，驚死啊！好勁啊！咁然之後跟住哇，你睇衰咗好多年啦，弱咗好多年啦，而家就唔弱啦。冇錯，藥股啊嘛，即係做好多年咁樣嚇。咁跟住咧，而家就開始真係好好啦。咁但係其實之前咧，就算嚟到呢啲地方咧，我哋都係一般般，因為你都係個阻力好大啊嘛，係嘛？即係你嚟到呢啲地方，但係佢 recover 到呢啲地方嘅時候咧，就開始見到咧，喂係有啲料到啦。咁跟住佢頭嗰幾下咧，其實所以咧，真正你話要去 spot 到佢嘅話咧，其實應該係呢啲地方開始咧，佢突破到呢啲地方咧，你而家因為停到喺呢啲地方嘅話咧，就已經開始見到好啦。咁但係你要諗下，停咗啲地方，如果我哋上嘅時候咧，一路上一路買佢嘅時候咧，究竟會經歷啲乜嘢咧？咁樣嘅，你畫少少啦，OK。你見到呢啲啦即係初步咁樣咯，OK。咁你喺呢啲地方你去買嘅時候咧，你就會經歷呢啲挫佢咯。咁但係佢一路挫，一路上嘅喎，一路挫一路上嘅喎，OK。咁嘅話咧，去到某一啲位嘅時候咧即係所以你諗下，如果你呢啲地方買咧，你一路玩嘅時候咧，其實你都挫下嘅 ，OK。但係佢都你試下睇翻嘅話，其實佢都係好低，你後面係贏噶嘛。但係其實你都挫下嘅 ，OK。同頭先我講嘅嗰啲一模一樣嘅即係咩992啊，都係你喺呢啲地方你買到多咧，佢都挫下嘅。咁呢個係正常嘅咁樣啦。咁好啦，咁然之後咧，跟住去到呢啲咩話咧？嗱，呢啲地方又跌翻轉即係又係已經係爆得好勁即係你係好而家又係啦，好難追啦。同埋咧，我哋先講咧，其實我哋唔係今日咧，我哋先去講去到睇噶嘛。即係我同我哋成班同事，即係我哋或者做呢個嘅封面嘅話咧，其實我哋之前已經做咗。OK，其實就係因為見到佢真係勁啊嘛，即係越嚟越勁，越嚟越勁。會都唔會咁樣嘅，所以你見到啦即係最近就算上一浪都係掂到條20天線或者好近20天線 ，OK， 你有機會買啦。但係其實而家咁樣嘅話咧，你又係去翻10天線啊或者咩？但係就算都好啦，呢隻我反而咧唔夠992咁好，我覺得。
唔係話佢升得唔勁，或者唔係佢跟住升得唔會好啊，我冇講呢個，係個性價比實在相差得太遠，OK。992咧，你都磨咗幾個月啊嘛，即係叫做喺高位啊或者咩都回翻落嚟少少時間啊嘛，咁你咪會好啲咯。但係佢而家已經延伸晒，即係你實諗下咧992咧，其實係等於咧，即係頭先咧喺度橫行嘅時候咧，就呢啲位啦。但係其實992喺呢度咧，挫嚟挫去，挫咗幾下噶嘛，OK，然之後先至爆上去噶嘛。咁所以其實先至爆上去，但係佢咧人哋挫嘅時候咧，佢就已經爆佢上去咯。跟住而家佢冇乜挫過嚟咧，繼續爆咧。你見到咧嗰啲咧，我哋所謂啲 exponential 即係指數型向上咧，嗰啲結構可以出嚟。所以佢嚟跟住佢嗰日咧，哇！可能會升到好勁，好快，好勁喎佢。會升咯，就係呢個直播咧係好係啊，但係個直播率已經係開始好低嘅，直播率好似已經好低。都係。好啦，咁但係我呢度都係講緊係中期嘅東西啊，OK。但係呢個短期咁點啊？咁樣啊，你咪又係咯，又係呢啲 meaningful bar 嘅前後嗰啲頂底啊，咁樣嘅啫嘛，OK。啊 meaningful bar 都唔使諗啦，OK。呢啲又係 OK。呢啲嘅裂口嘅呢啲位嚇一定係啦。係。所以你唔好接近呢啲位，即係類似196啊咁上下啦，呢啲位你買。然之後你個指線你可能又擺喺191啊咁樣樣啊，咁短去度玩咧，5蚊嗱咁又唔怕嘅，我又唔介意嘅。如果咁嘅話，OK，咁但係你希望贏咧，你就贏由呢度係咪？就一支箭可能再飆上去係嘛？即係一支箭飆，即係你想你希望搏呢個咁樣嘅。但係記得你個轉身一定要夠快，同埋啲指線一定要夠有限喎，OK 啊？即係你一定要做到喎個指線係 OK 啊？咁同埋其實講真啦，咁你失敗機率你話高唔高咧？其實都唔低㗎，因為佢其實就算由呢度嚇，即係我冇乜用開呢個去到畫圖，我之後揾翻一個啱啲。你就算落翻嚟呢啲地方係嘛，跟住先至挫下掂翻條10天線咁樣挫下，都好合理㗎嘛。佢都冇乜做錯嘢啊嘛，都係好靚㗎嘛。但係你如果用呢個玩法嘅話咧，你已經指示咗啦，係啊，係啦，你已經指示咗啦，咁樣啊，咁所以你就比較困難咯嚇，即係佢而家個性價比唔夠咯嚇，你喺呢啲地方你話啲性價比係嘛，即係呢啲地方嘅性價比你咪高咯，呢啲地方 OK，即係啱啱得我少少性價比高咁樣啊，其他唔夠。好。最尾講埋一隻100啦，因為我見到有今日都係講啲 Minimax 啊、智譜啊呢堆啦。係啊，有朋友有問啊，咁樣嘅。係講 Minimax 啦，係啊 Minimax 之前都即係300幾蚊，而家又破晒位，即係你其實教人咧都教唔切啊，係不斷好似唔使一支箭咁樣已經係咁升10蚊咁上去，今日又破咗啲高位去翻380幾蚊添啊！咁啊有人就話會唔會去到600甚至即係再高啲嘅水平啊？真係。OK，好啊，我先講一講少少關於出 room 少少先 ，OK。有朋友仔話個男主持都細聲咁啦，咁樣都係好細聲咁樣 OK。咁我哋可能咧下次咧真係我諗調整上面嘅嘢啦 OK。因為我平時咁樣嘅話咧，應該 soon 又冇乜到啦，大家都應該係清楚嘅咁樣。咁所以我估應該係個 setting 上面，我即係我個聲嗰邊咧應該要推翻大啲，我估計 OK。因為我自己個 mon 啊、熒幕我哋全部都已經係推到最大聲最近咁。我哋下次配聲啊！今次就辛苦少少大家 OK，今次辛苦少少大家。不過都唔怕啦，我最尾答埋呢條問題啦，咁樣。好啦，咁同埋我哋之後可能講下一啲我哋有啲成功少少嘅古仔嘅個案喺度做下教學啦，咁樣啊。即係同埋都講咗好多次啦嚇，即係希望大家即係喺呢度直接可以問 number 都得嘅 ，OK 啊，即係。好啦，嗱，見到咧最近咧係咪即係100嘅話咧嚇，即係咁樣一路升咁樣嘅，咁我呢度差唔多成倍喎，見到係嘛？即係呢度由啲低位啦，其實升到上嚟呢度嘅話嚇，即係大概喺1個月都冇即係大1個月啦，你當嘅就升咗差唔多1倍㗎啦，咁樣嘅。好啦，咁但係咧先講先講。對我嚟講咧，你真係可以叫做話玩下嘅話咧，就呢一日 OK 啦，你先至見到有啲相對嚟講好少少嘅狀態嘅 OK 即係比較好嘅狀態。所以你就算咧，同埋咧，你就算喺中間咧，我都未必會可以發掘到呢件事所以你就算最尾你當咧，我用呢一日嘅最尾收市啦，到而家嘅話咧 OK，你應該係廿幾%咧即係先至係合理地。我覺得係有啲原因地啦我去到贏到咁樣嘅。但係你話由呢個低位，你話我撈唔撈到咧？講真嗰句啦，我應該覺得自己嘅任何方法
係覺得合適去撈到嘅，OK。嗯而咩叫做冇任何合適方法撈到咧？就係、只要我一撈到嘅時候咧，我唔可以淨係睇今次啊嘛，我可以睇翻我用同一個方法過往贏唔贏到噶嘛，OK。你試下諗下，如果我過往嘅話咧，嗱當然啦，因為而家呢隻嘢關係啫，我撳其他都得嘅，OK。你諗下，就算喺呢度咧，呢度跌到嚟呢啲地方，其實咧，我撈唔撈到咧，其實我都未必會撈到喎。我呢度買嘅時候，呢度你都有指示咁樣，OK。一路跌嘅話咧，其實你係唔知去到邊度嘅，OK，真係唔知去到邊度嘅。你亦都一定有啲原因先得嘅咁樣嚇。咁但係呢一日有啲咩原因咧？咁好明顯啦，就係、因為個成交真係比過往所有嘅呢啲一大日子嘅呢啲係嘛個成交都係要高嘅。咁呢個。然之後跟住亦都係啦，即係突破少少嘅一個所謂嘅呢一啲嘅 box 啦，係嘛？即係少少嘅呢啲嘅低嘅橫行一段時間啊，佢都冇再叫做繼續跌落去啊。係啊，OK。咁所以其實係因為呢個原因嘅啫。咁但係咧，佢喺衰嘅狀態底下嘅第一次嘅改變嘅原因嚟嘅啫，OK。而第一次改變原因咧，OK。我通常都未必會把握，同埋唔會去把握嘅，因為頭先都提過啦。因為你後面你會經歷好多嘢嘅，即係你因為好多蟹貨啊、好多嘢啊、好多阻力啊咁樣，你會經歷好多嘅。咁所以呢一隻嘢咧講先講，我只係冇貨嘅咁樣，我只係冇貨嘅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前嗰幾日喺呢啲地方嗰度擺到，又或者而家回翻落嚟大概喺翻呢啲嘅位置，OK去買好嘅話。即係咩咧？點解會有幾樣咧？因為第二日咧呢度又係 meaningful bar 嚟嘅，所以呢2日連埋嘅話咧，就會有一個好 meaningful 嘅 box 咧，就會喺呢一個位置嗰度啦，咁樣。咁你跌翻落嚟喺翻呢個 meaningful 呢個 box 嘅下面咧嘅話咧，你就個支持嘅力度咧就會好大。所以如果你話而家去翻270蚊咁上下咧 ，OK，咁你就應該即係我就覺得應該係個力就唔細啦，咁樣就好勁啦，咁樣。好啦，咁但係你調翻轉去諗喎 ，OK。即係圖形上面270蚊就係好勁啦，OK。但係你又真係調翻轉諗，喂，如果去翻270蚊咧，講真 ，OK，咁呢度係回幾多咧？係回咗差唔多2成幾喎，其實係要係嘛？即係要回差唔多兩三成咁樣。咁其實都係金㗎，OK，但係你唔好話又話冇機會。短期就好難，應該咁講。短期就好難。但係你記唔記得頭先就話咧，初步爆上嚟時候咧，佢成日都會發翻落嚟，仲會發得幾勁嘅。所以其實咧，你話以月計嘅話咧，或者2個月、1個月嘅話咧，有機會跌翻落嚟咧，係唔出奇嘅。OK，唔出奇嘅。OK，好啦，咁但係短期咁點做咧？咁你就要放棄呢一個 meaningful bar 啦。OK，你就可能變翻做咧第一次嘅呢個回調。OK，即係呢度上嚟啦，翻落嚟嘅呢一啲嘅位置嘅貼近嘅位咯。OK，咁所以你。理論上係啲咩咧？就係、是、大概係 around 即係 around 呢啲 level 啦。我冇撳呢個 OK，around 大概呢啲 level 就係喺一個 meaningful 入邊嘅一個好細嘅位置啦。OK，即係大概係340蚊咁上下啦。OK，即係如果你要回嘅話咧，回翻大概10% 度啦。咁然之後跟住希望嗰啲嘅10天平均線咧就又上翻嚟啦，又有翻個支持啦咁樣。咁 around 呢啲地方咧就好短期你要做嘅動作啦咁樣。你而家呢個 moment 你買得唔得咧？你買咧你就火突破嘅。但係呢個 moment 咧阻力其實啲位置其實係勁啲嘅。你見到呢度其實而家去翻呢啲地方，其實應該係阻力嘅。咁所以你除非你又係啦，除非你突破咗佢。我其實呢啲係咪北嚟嘅咁樣？OK， 我真係冇乜用呢個，因為我平時冇呢個畫圖嘅 OK，咁但係唔怕啦 OK，即係咁嘅話咧，你一係咧你就真係上咗嚟呢啲阻力份，即係如果呢個陰陽燭嘅話，上咗嚟呢啲阻力，然之後跟住咧再由呢啲地方再落翻嚟呢度 OK，嗱咁嘅話咧咁就靚啦，上咗嚟呢度落翻嚟喺呢啲地方去到介入咧，嗱咁你會好啲啦。都係雖然都係而家呢啲位置，即係400蚊呢啲位買，但係如果上過嚟4005啊460啊，再落翻嚟400嘅話咧，嗱嗰個位咧係比而家買咧係更加安全嘅 ，OK， 更加好啲咯，即係你個成功機會會更加大嘅咁樣樣啊。咁所以大概係咁樣樣即係短期就咁做咯。我哋咧就見到即係係啦，冇錯，即係阿 Hilton Sir 都講得好仔細啦，就係、是、你見到一啲嘅關鍵位置翻去嗰個位置嘅時候咧，你再買入或甚至係介入嘅話咧，嗰、那個安全性高啲，同埋值博率高啲啦。咁同埋
其實最近就係見到啲Minimax 啊、智普啊呢啲咧都被納入啲 MSCI 指數啦，同埋啲科指咁樣，其實都重新之前都話而家啲科指由30隻加到50隻，咁即係都意味住即係可能即係更加多嘅一啲嘅科技股咧係可以帶動翻個恒生指數，可能都可以有一個即係明顯啲嘅升幅咯，會唔會係咁咧？係啊，呢啲咧有啲要可以提及下嘅。而家個市場上面咧，對於呢一種咧嘅 AI 咧嘅市場上面用緊嘅嘢咧，最近呢1-2個禮拜咧就好好嘅，咁樣。不過我都要少少提翻啲少少嘅風險啦，即係因為唔好而家睇到咁咧，又覺得話跟住佢好好啊，超勁，好似之前咁樣啊，升到係嘛，由200蚊咧升到1200蚊咁樣，即係咁樣中間冇風冇浪咁樣樣咯。OK，點解咧？係因為咧當個市場咧，佢會覺得咧個盈利上面咧真係未反映到，或者突然之間有少少慢啊，或者少少改變嘅時候咧。咁佢咧殺落嚟咧就會好勁啊！因為始終咧佢真係未有實在嘅盈利喺呢啲位置上面，所以到最尾邊個跑出邊個跑唔出咧，其實好大問題嘅。一跑唔出嗰啲嘅話咧，其實係會跌到好離譜嘅，因為對最尾係邊啦 take all 啊嘛，OK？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跑唔出嘅話咧，其實你就會好金嘅。咁所以你要小心呢啲嘅位置，但係你亦都可以跌翻轉咁樣諗。就係如果係因為呢啲嘅原因而跌翻落嚟嘅話咧，就係你可能喺中期裏面嚟講調整頭就係話啦，一路升咗好勁嘅時候，點解會跌翻落嚟50天線咧？往往就係因為突然之間有啲咁嘅風向嘅問題，令到佢會咁樣跌咯。OK 所以其實我哋好多嘢都係嘅，冇話叫好定唔好，但係講俾你聽。你掌握後面嘅發生嘅一啲好多唔同嘅 scenario 啊，股價嘅唔同 scenario 啊，市場上面唔同嘅嘅敘述嘅 scenario 啊，咁嘅話咧就令到你會 prepare 得好啲，即係好嘅時候又唔會覺得太過亢奮啊，唔諗衰嘅。當唔好嘅時候咧 ，OK 又唔會諗得話太過衰咁樣咯嚇，即係兩者呢個其實都係一個 balance 嘅嚇，即係所以成日講嚟講去就係其實唔係話純粹升係好噶嘛，因為純粹升嘅就你冇乜位買得大住嘅時候唔好噶嘛。但係你又唔會話純粹跌係唔好噶嘛，係咪啊？即係你因為係啊，即係你股票唔經歷過跌，你點樣可以去買得大啊？或者俾一啲機會你舒服啲去到入咧咁樣樣啊？咁但係你如果跌嘅時候，你又太過驚啊！你又冇位買，升嘅時候咧，你又會覺得好正，去到追嘅時候，咁你咪成日都會變咗高追，同埋就低嘅時候，你就會 cut 咗或至少唔一定要 cut 嘅話，你就會驚，跟住冇買翻，即係買翻呢啲平貨啊咁嘅話咧，你就會比較難啲做咯，喺個投資上面。冇錯，今日 Hilton Sir 教咗我哋啦，買股票同做人一樣啊，即係冇低咧就冇高噶嘛，所以咧我哋有時見到跌緊嘅時候，未必唔適合買嘅喎，即係可能都有一個機會咧，係俾大家去重新入市啦，因為你見到佢 retest 咗好多關鍵位置之後咧，可能嗰個位買咧就更加舒服同埋更加適合你哋啦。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差唔多，非常豐富啦，我哋講咗好多咧，有關於我哋頭先嗰個 banner 都解釋有3-4隻嘅股份啦，係啦，咁我亦都詳盡咁講咗，教大家點樣睇圖，就唔係即係就咁講個 number， 跟住就俾大家就過咗就算啦，反而係我哋真係深入去講下每一隻股份點解佢會有呢一個咁樣嘅升浪啦，或者係點樣會做翻一啲嘅 retest 啊，先可以做到一個買入嘅比較個 probability 會大啲，即係贏嘅 probability 大啲嘅一個情況俾大家嘅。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好啊，好多謝晒 Hilton Sir。之後咧就係啊，我哋過多陣應該跟住嗱，我哋今次係試下啦，跟住可能跟住就1個禮拜1次，跟住就再最正常咧就1個禮拜會有2次嘅。咁我哋就就唔同嘅導師啦，咁樣就喺度嘅咁樣，咁同埋都會同大家去答下 number 啊咁樣樣。好啊，咁啊，多謝 Hilton Sir，希望你下次都有時間同我哋做 live 啊。好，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好，唔該晒 Hilton。咁我哋中意我哋嘅直播朋友，快啲留言話俾我哋聽，同埋留低你哋嘅即係啲投資嘅疑難都可以嘅。多謝晒 Marco，thank you。